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咧就嚟到我哋斗門區，同大家介紹呢個深規4.0產品，而且仲可以做翻個低首付項目喎，就係我哋嘅星河湖山春表啦。我哋目前咧總共係分4期去開發，咁一期就係我哋嘅售樓部，即係商業街嗰度嘅。咁2期咧就係依家上一年已經收樓入住噶啦，佢入住啦都有8-9成噶啦，可以睇得到。呢邊咧就係我哋幼稚園啦。前邊就係我哋在手產品3期，前邊2棟咧就係我哋嘅8層高嘅小洋房，後邊咧就係高層洋房，係20層高嘅。咁大家會問翻，咁我消費去邊度消費，買嘢去邊度買嘢？咁2期入住率咁高，所以你唔需要擔心佢未來個商業街會唔會有多唔多商鋪，因為佢呢邊嘅入住率目前嚟講，斗門個小區新盤嚟講真係非常之多噶啦，樓下。未來嘅商業街會滿足我哋衣食住行簡單嗰個配套。目前已經開咗6家，有菜葉站啦、士多店啦，就差啲新鮮超市同埋水果超市。假如大家喺度開間嘅話，我覺得都會揾到錢，因為你有人流喺度。咁你覺得呢啲唔啱嘅話，唔夠滿足到，我哋揸車大概10分鐘時間，就可以去到我哋斗門嘅萬達廣場。咁萬達廣場嗰度咧就〜所有嘢睇電影啊、食嘢買嘢都齊㗎啦。咁嗰邊嘅樓價咧就比呢度會貴翻大概4-5千蚊一個平方，即係你100平方嚟講嘅話就係多咗40-50萬。咁你相差10分鐘車程喎。目前嚟講，成個珠海首個4.0產品，而且仲可以做低首付，就得呢個就得呢個。咁依家我哋呢邊嘅交通咧，樓下有直通巴士翻到香港啦、太子荃灣嘅，咁亦都有嗰個7人座。即係7人座專車，50蚊一個人頭，可以送你翻港珠澳口岸。我覺得呢50蚊咧，即係性價比好高㗎啦。因為平時我哋坐一啲比較差少少嗰啲順風車啊，都60-70蚊一個人頭。咁佢呢度50蚊人頭就可以走㗎啦，都好舒服。咁依家我哋嘅政策咧就係、你買房可以贈送24,000蚊嘅租房補貼，第二仲可以俾翻3萬蚊嘅京東購物卡俾你。咁呢3萬蚊咧，你可以去賣咗俾人哋兌翻現金，亦都可以自己喺網上邊買嘢、買家私家電、買咩都可以嘅。咁大生，你聯繫到我可以俾翻嗰個獨家優惠俾到你。具體依家賣緊係咩面積，同埋價錢係點樣嘅，我哋上去售樓部睇一睇，然之後喺每個板房嘅後邊，我都附贈嗰個價錢俾大家參考嘅。哇，1400尺呢一種戶型喺香港賣緊幾多錢啊？呢個我唔清楚，我相信你哋會比我更加清楚嘅。呢度1400尺，首付只需要10萬蚊，月供6000零蚊，你就可以攞低呢一個開間7米闊嘅進深超10米長嘅呢種戶型，望住湖景。呢一種戶型咧，先係人生中嘅一種享受。佢呢度咧做埋嗰個賭台喺度飲酒。晚上中意飲酒嘅，喺度睇住湖景飲酒，非常舒服。後邊嗰度咧，其實呢度咧係間房嚟嘅，佢剝咗做咗，將個廳拉大咗，咁佢依家咧就成個廳就7米長嘅開間。呢度做咗嗰個個人區啦，咁你都可以根據自己嘅情況，要唔要整個賭台喺度食飯睇電視，或者睇湖景，或者整個茶室喺度飲茶。因為呢個戶型目前嚟睇嘅話，我係未見過邊個地方咧係做咗茶室嘅，可以按照整茶室嘅需求睇翻自己嘅情況咯。餐區位咧係冇變嘅，擺咗張6人嘅餐台或者擺圓台，坐人更加之多。呢個長台咧就睇身會大氣少少咯，圓台咧就更加之好。呢度咧就係我哋嘅入戶門，專梯入戶嘅電梯一出嚟。就係我哋自己屋企啦，獨梯獨戶。OK， 我哋先入去睇下房間先。呢度個廚房咧係冇變嘅，廚房佢係按照呢個做咗中島台啦。正常咧佢係交標嘅時候，轉頭咧有交樓標準，大家可以睇睇，可以按照呢個情況去裝修都可以。咁我哋呢戶型咧係嗰個飛機戶型嚟嘅，左手邊有房，右手邊都有房，所以叫飛機戶型。呢間咧就係客房嚟噶啦，空間感咧係絕對冇問題，因為你139平方啊嘛。再睇翻我哋嘅主人房休息區嗰邊，廁所公圍咧就喺呢度，空間咧係絕對冇問題嗱。我1米8身高啊嘛，
所以呢度係非常 OK 嘅。你對於呢種戶型嚟講嘅話，工位係 OK，因為房間係做大咗嘅，廳都做大咗。咁我哋呢度咧係8層樓高，依家所處嘅咧就係2樓，我哋呢種叫小洋房。呢度方向咧就係望園林景嘅，呢個幼稚園飄窗，每間房都好靚，真係。最重要咧就係睇翻呢個張房，真係好似度假區啲房間嘅嘢。你隨便喺度影翻張相啊，人哋都係以為你去旅遊啊。話呢種幼稚園嘅飄窗，一起身瞓住喺度，一起身特別係裝咗嗰個窗簾嘅，一起身打開窗簾，然之後窗簾慢慢喺度打開，你瞓住喺度睇住呢啲戶景，一起身精神活力滿滿啊！咁呢個戶型咧價錢唔貴，睇下總價咧折後咧係171萬，係5棟嘅2單元2樓，對標呢個板房嘅價錢。首期咧只需10.8萬左右，月供30年咧大概6700蚊左右。呢一個咧就係依家2樓嘅一個價錢。假如大家想睇其他戶型嘅，或者想了解其他戶型價錢，你可以聯繫我，或者咧聯繫我帶你上嚟實地睇樓。嚟到我哋89平方，我哋就唔睇板房啦，我哋睇嗰個工藝展示嘅樣板房啦，咁入到嚟就係我哋嘅過渡位，過渡位個旁邊咧就係我哋嘅廚房，所以大家點解睇到全部窿窿闊闊嘅？呢個就係工藝展示，開發商想展示俾大家睇，我哋呢啲工序係點去做嘅。咁呢度睇到全部都係交標準嚟㗎，呢個位置擺埋個雙面大冰箱位都冇問題，空間足夠。出到嚟咧就係我哋嘅嗰個有個空間，我哋同大家講一講。呢度空間咧，佢就係交樓標準就係咁樣嘅，大家可以做儲物櫃或者酒櫃，或者嗰啲裝飾件嘅擺設櫃都可以。然之後喺呢度整個護牆板，然之後拉過嚟，即係櫃同護牆板顏色一樣，咁樣嘅話佢都好靚啊，整體就好靚。呢邊咧就係我哋餐廳位。喺餐廳位嘅話，呢度咧就係一個工藝嘅吊頂啦，同埋個牆面分幾層去做嘅，一層一層。底漆1片、2片、3片，掃3片漆嘅。然之後呢度咧就係吊頂，吊頂係用嗰個龍骨架，比較穩固少少。然後嚟到我哋嘅客廳，呢度係客廳空間啦。同埋個地磚啊點樣鋪嘅，同埋嗰個水管啊點樣去走，電線點樣去走。水管電線就走上邊嘅，咁走上邊咧，咁大家維修嘅時候咧就唔需要太大嘅工程，將個地板挖出嚟，因為早期咧全部都裝喺地板上面嘅。咁你就要挖地板，咁呢度上邊裝喺呢個位置咧，佢撬開，然之後就去裝，維修成本好簡單，同埋好容易維修。同埋地磚點樣鋪啊，同埋呢啲牆面點樣去打啊，點樣去鋪啊。3節門嘅陽台門咯，呢個戶型主打嘅，無論係細面積又好，大面積又好，陽台一定係夠長。依家仲喺度施緊工嘅，今年年底收樓，可以睇下工地睇一睇。呢個戶型都可以望到戶景㗎。高層嘅話望戶景係靚，因為對面嗰度係小洋房，8層樓高嘅，所以你高過呢個洋房咧，睇戶景咧就好靚啦。呢個角度唔係呢個角度啊，呢個角度睇出去嘅話有樓遮住嘅，你要呢個角度望出去，大概係11樓、12樓就可以睇到嗰個戶景啦。呢個89平方啊嘛，89平方睇戶景嘅高層少少，好靚嘅。
因為我好多業主咧都住喺二期，睇下呢間房先。我啲業主咧都係住喺二期，因為佢呢度一期咧係嗰個商業街，二期咧就係早期上一年收樓嘅，呢度咧就係三期，所以我好多業主咧係買咗二期嗰邊嘅，所以佢哋當其時買嘅話都係有睇湖景嘅，咁佢啲湖景單位咧都好靚。嗱，每間房嘅點樣整啊，同埋呢啲嘅地板啊、木地板啊，鋪得平唔平整啊，然之後下邊放啲乜嘢啊，佢同大家講得好清楚啊，就唔會俾大家究竟裝修係點樣嘅，裝修質量靚唔靚嘅，咁開發商唔怕展示俾大家睇，咁就唔怕，因為我好多業主二期收樓嘅時候咧，佢發現嘅問題唔多，少少。每個樓盤幾靚嘅樓盤都有少少問題，但係佢唔多，當場咧就可以直接叫師傅去維修執整就搞掂㗎啦，好少發現有啲大問題。目前我業主未發現啲大問題，都係啲好少、好微小嘅問題，譬如啲劃痕啊，或者有少少油漆唔均勻啊呢啲嘢，當場就可以搞掂㗎啦。不過呢個戶型89咧係有一個要同大家講一講嘅，就係嗰個廁所嘅位置就冇咁靚仔。廁所位置好似呢度就係馬桶啦，呢個馬桶兩間廁所都係一樣嘅，兩間廁所都係一樣。我哋去睇翻呢個，然之後呢度係一個馬桶位，然後呢度係洗手盆啦，夠長，但係呢度嗰扇門設計都有啲奇怪啊！呢度淋浴區啊嘛，咁呢度關門嘅，我喺呢度撐硬，我覺得有少少奇怪呢個廁所。不過冇所謂，你89平方嘅話，個廳做得咁舒服，同埋個房做得咁靚，上落去到100%，我覺得呢點先係最重要嘅。廁所本身就係簡單解決嘅一個問題啊嘛。佢呢扇牆咧係可以揼咗嘅，轉頭咧都有一個示範單位裝修過示範單位俾大家睇一睇。咁佢係揼咗呢面牆，然之後將個廳拉大咗，變成2間房。有廳好舒服嘅，因為大家覺得人唔係特別多嘅時候，唔係好多人住1、2個或者2、3個，2間房夠用嘅，咁都係建議大家揼咗呢面牆，然之後將個廳做大咗，成個空間咧非常舒服。同大家講下我哋呢一個嘅價錢，3房睇湖景嘅，依家最低樓層咧得翻14樓啦。依家3房睇湖景嘅好少，就得那麼幾套。咁佢折後價錢咧係81萬，首付咧係俾5萬蚊得噶啦，月供30年大概3200蚊，即係你租翻層樓嘅價錢同自己供翻層樓嘅價錢係冇乜區別，所以大家覺得呢個戶型 OK 嘅，或者對呢個樓盤 OK 嘅，想睇其他戶型啊或者樓層可以聯繫我，然之後我可以安排一啲專車帶你上嚟實地考察嘅。
翻我哋呢個99平方嘅價錢咧，都係分兩個格局嘅，一個格局係廚廳，一個咧係南北通嘅。咁首先睇翻我哋廚廳嘅格局嘅價錢先，之後價錢係83.8萬，然之後單價咧8200左右，都係58,000蚊左右嘅首期啦。然之後每個月嘅月供30年係3200蚊左右嘅。咁另外一個南北通嘅價錢咧，稍微貴翻啲，係88.8萬嘅，咁就多5萬蚊啦。樓層係差唔多幾多，一個12樓，一個14樓，因為我都係計咗個，要麼相同樓層，要麼相差1-2層嘅，即係佢總價區間唔大嗰種，俾大家對比。單價咧就係8900，首付咧係58000，每個月供咧3400，都係多200蚊。反正南北通嘅價錢咧，個格局咧就係會比廚廳嘅格局會貴翻少少，嘅，貴大概400-500蚊個平方一樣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99平方嘅戶型嘅價錢啦。睇翻我哋依家119平方嘅一個價錢先，咁呢個戶型咧，佢係分兩個格局，一個係南北通嘅格局，一個係廚廳嘅格局。睇翻我哋廚廳嘅格局啦，折後價錢180,500嘅，單價8400蚊左右，首期都係55000左右啦，30年嘅月供咧4000蚊。咁再睇翻我哋嘅南北通嘅一個價錢啦，係105萬，比呢個廚廳嘅貴5萬蚊，南北通貴少少。單價係8800，首付咧係56000左右，月供咧4200蚊，咁就係多200蚊，就睇大家係想揀廚廳定揀南北通嘅。哇！呢個128平方睇湖景嘅大4房啊，計咗14樓，因為依家睇湖景好靚嘅戶型咧，單位唔多，就得那麼2-3套，咁我就揀咗套最靚嘅，然之後價錢亦都係最平嘅。當然佢價錢平，因為個數字問題啦。14樓呢個睇湖景真係無敵嘅。你哋假如真係想睇到嘅，想實地了解嘅，過嚟現場睇湖景，我可以帶你上實體樓睇，但係你要過嚟現場先得。咁價錢咧係123萬左右，單價9600，首付52000蚊左右，每個月供咧係4900蚊嘅。咁4900蚊你喺度買一個咁大嘅面積，1200將係1300幾尺嘅戶型，
哇，睇埋湖景，即係超舒服㗎啦。咁呢度係14樓嚇，假如你哋 OK 嘅，可以聯繫我，帶你上去睇一睇實地考察。